發現咗原來古天樂咧係香港 Saucony 嘅代言人，喺大陸咧就係彭于晏啊，全部都揾啲靚仔嚟做代言人啊，代言抌足本啊！其實咧，邊個做代言人真係冇乜關係嘅，究竟對鞋好唔好跑咧，先至係一個最重要嘅因素啦。咁啱我買咗呢一對鞋喎，咁啊睇下係咪真係講到好似跑鞋嘅勞斯萊斯啊咁掂呢？好，勝利24，勝利23。咁咧呢兩對鞋，其實我買咗嘅時間都唔係好長嘅。呢對咧就大約買咗2個月，呢對咧就買咗1個月都唔夠。咁咧，其實兩對鞋咧個樣就好鬼似。咁點解會買咗2對咁似樣嘅鞋咧？咁試完就係呢對咧喺某一間運動店咧買任何嘢加7嚿水就換到啦。咁我買咗條 gel， 佢就可以買到呢對鞋。咁我覺得幾好着，因為嗰時候其實一上市已經想買嘅，咁啊太貴啦，我覺得1399蚊咯。咁我覺得哇貴成咁嘅，咁雖然佢好輕啊，以一對呢個係極致緩震鞋嚟嘅，咁咁輕嘅話咧，咁我想試啦，咁最後都冇試到，直至到佢減換季嘅時候，咁我先換代嘅時候咧，我先至買嘅。咁呢對就喺呢對買咗之後1個月，我就買咗呢一對。咁點解咧？我朋友參加咗 Star Wars One 咧，咁佢有7折喎。所以咧，我就喺 Art Mall 嗰度咧買咗呢一對鞋啦。咁嗰日喺運動場又跑過啦，公路又跑過啦。有個評測嘅，咁去片。好，咁就啱啱跑完唔多啊，4公里啫。大約係3公里喺室內運動場，1公里跑街啦。因為咁啱啊，運動場係閂門啊。咁好喎，可以試下2種唔同場地嘅感覺啊。咁呢對鞋都幾高噶，我覺得。我跑起上嚟咧，試過有一次咧係揸側隻腳咧，爭啲拗柴。其實我成日都有一個問題問咧，呢啲鞋咁高咧係有冇必要嘅？尤其是佢話係極致緩震，其實係俾啲200磅以上嘅鬼佬嚟着啦。我哋中國人180磅到都叫重嘅啩，男人。咁就我覺得其實就好似唔需要去到咁重嘅，因為我跑室內運動場嘅時候咧，雖然呢對鞋係好輕，但係我都覺得佢係發力嗰度咧係爭啲嘅。係輕啦，但係佢唔會有一種推重感，你完全唔會想跑快嘅。咁我一出到去跑街咧，就發現個分別喺邊啦。因為街個地下比較硬，佢發力比較好，咁佢係會快好多，無端端會快咗10幾秒嘅。咁唔係淋啦，應該係一種彈下嘅感覺啦，令到你幾舒服嘅，好想跑多啲嘅。但係當你話要想加速好快嘅時候咧，佢係做唔到嘅。其實佢都硬嘅，不過佢始終太厚啊，所以你發力嗰度都係爭啲嘅。咁我嘅 conclusion 就係，如果你話想買一對咁嘅鞋嚟跑運動場，1500蚊啊，大佬，呢對鞋1500蚊。咁我有7折就算啦，都1000蚊，咁我覺得可接受。咁就，但係咧跑運動場咧唔使噶啦，你買一個低階一個係800零蚊，可能有話7折500-600蚊，咁其實夠晒。跑街咧呢對係有佢嘅好處嘅，係啊，真係 OK 嘅，我覺得真心跑街係舒服嘅。咁包裹性亦都做得好好嘅呢對鞋。咁但係落雨咧，我真係唔建議啦。我有一日着咗佢出街，咁佢開始有少少落雨啦。咁我係跣到阿媽都唔認得嘅。咁呢一個同上一代嘅好處就係佢跑得耐咧，唔會一粒粒嗰啲甩出嚟啦。但呢個已經俾巴士夾到爆咗少少，化咗，好心痛。不過成對鞋個 design 幾好嘅，而家30度到啦。咁我唔覺得佢係好焗嘅，咁跑得都舒服嘅。但係你問我啊，同其他 Nimbus 飄馬嗰啲緩震鞋咧，個分別只係在於重量，係啦，重量。其實呢一對鞋都唔會俾到一個特別快嘅跑感嚟嘅。
即係嗰啲緩震鞋，你係純粹跑 recovery 啊，輕鬆跑啊，呢啲鞋就好適合咯。但係好老實講，快就真係唔會揾佢，輕鬆跑就 OK 啦。咁最後啦，講翻呢對勝利23先。勝利23個優點就係平過上一代成700蚊。咁佢係咪同24爭好遠呢？我答你唔係咯。咁個24嘅好處就係佢個底啊一塊咁壓出嚟，呢一個咧係用發泡膠咁嘅科技啦，Bit Piba 佢叫做。咁佢呢個側邊咧，呢啲咧用耐咗咧係會索咗啲污垢喺度咧，洗都係洗得唔係會好乾淨嘅。仲有咧用耐咗佢會甩嘅，可能會甩少少出嚟，咁啊會有少少影響到個外觀啦。有佢個面咧比較24代咧係密啲嘅。咁如果你話夏天着，咁當然24會係再舒服少少啦。咁我推薦俾咩人啊？其實冇嘅喎，你嘅 Easy Run 啦，總之你嘅 Easy Run 就着呢啲鞋啦。我覺得都幾好嘅，因為有啲人嘅 Easy Run 係去到5分 pace 㗎，有啲人甚至乎再快啲嘅。咁點解要着呢啲鞋呢？因為佢會令到你冇咁想跑得快，咁你可以控制你個心率低啲啊嘛。咁所以呢啲鞋都係有佢嘅功效嘅。咁你話喂，我呢啲鞋可以跑到好快嘅喎，得，咁點會唔得啫？咁但係冇咁 efficient 啊嘛，個效能冇咁高啊嘛。你用對個底硬少少嘅，佢個蹬地個力量啊，嗰個發力啊會做得好啲咯。咁一定會比較流暢啲嘅。港珠澳大橋咧又開始有得報啦喎，咁大家報咗未呢？2年前就跑咗一次港珠澳大橋嘅，咁我會剪輯翻啲花絮啦，咁就希望幫到大家嗰日暢順啲啦。咁雖然你話喂好簡單嘅，佢全程都係一條大直路嚟嘅，咁佢上斜都幾多嘅，咁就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呢？咁我到時再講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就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咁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